好多謝大家繼續睇我哋 channel 啦。咁今日咧就會分3部分嘅。咁頭15到20分鐘啦，就係免費嘅，我哋會擺翻喺 T channel 同埋菩提心。然之後之後嗰15分鐘到20分鐘咧，即係第2 part 啦，你會講啲深入少少嘅個人感受啊、體會啊咁樣，我哋就會擺翻喺 Patreon 嘅想講就講同埋聽我講經嘅。咁再之後嗰15分鐘咧，就去到正論啊、正評啊嗰一 part 咧，我哋就會擺喺淨係擺喺呢個想講就講嘅啫。咁所以如果中意聽黃律師講嘢嘅朋友咧，希望繼續支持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菩提心或者 T channel， 又或者真係即係想聽多啲深入啲比較多學問性嘅嘢咧，咁就歡迎 subscribe 我哋嘅 Patreon。咁條 link 咧我就會擺喺度嘅。咁好啦，今日我哋開始嘅 topic 咧就係講呢一個律師嘅 promotion 啊。咁點解我哋會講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一路都希望有人喺 T channel 嗰度落廣告啦，咁因為始終 T channel 係阿 Paula 佢自己一個人營運緊嘅，咁我哋只不過係輔助嘅角色嚟嘅啫，咁我哋都希望有人喺 T channel 嗰度落廣告。咁 TVC 如果有嘅話，我哋當然都歡迎嘅。咁但係咧就有人問你 personal page 你個 personal branding 嗰度落廣告喎，咁就牽涉到今日嘅話題啦，係啦，即係我哋知道有啲人想喺我哋個 page 度落廣告啦，咁呢樣嘢就講聲多謝先啦。首先，即係睇得起小弟先想喺我度落廣告嘅啫。咁但係咧，某程度上係有少少 hesitation 嘅，就係如果你話喺 T channel 或 DOVC 呢啲落廣告，咁我哋當係個媒體公司咁樣去落咧，咁好正常一個商業行為，咁冇問題啦。咁但係你喺我個 personal page 度落廣告咧，咁就變咗有少少，即使我願意去落廣告，即使我戴晒頭盔咁講，呢個純粹只不過係廣告有成都好啦。somehow 其實係有某一種嘅 endorsement 喺度嘅，係啦，無論係你呢個產品，你呢間公司去 endorse 我本人嘅 ideology， 定係我自己去 endorse 你呢個產品，或者我 endorse 你呢個商家。咁其實呢個位係會有好多考慮嘅，係啦，即係唔係話我哋成日都話其實黃藍係唔需要議員分立啊，人乜有成咁樣啊嘛，咁所以亦都冇必，即係我哋亦都唔係好同意下完全用政見或者係意識形態，然後去代替晒所有嘅商業性行為，或者係取代晒所有嘅商業嘅常識，咁呢樣嘢我哋包都唔支持。但係同一時間，我哋亦都會明白到其實每一個人佢會有自己嘅價值觀同埋佢嘅意識形態。咁如果而每一個即使你係商家或者係一個係咯，你係一個做生意嘅人，你都會有自己嘅意識形態。當然你嘅意識形態唔會反映，未必一定會反映到喺你個商品嗰度。咁但係同一時間，你個商號唔多唔少都會容易會有呢一方面嘅元素喺度嘅。即係好似當初阿 Google 哥幫中移動賣廣告咁樣。係啦，咁你話係咪就係 Google 哥 endorse 中移動咧？未必，我都相信佢自己可能未必係用中移動嘅。咁但係大家就會好容易將呢兩樣嘢就拉埋咗一齊咯。咁你話喺我哋嗰度係咪好介意呢樣嘢 ？Not necessarily， 但係我哋都覺得冇乜必要。咁所以咧都深刻都婉拒咗某一兩個商家。冇乜必要去即係冇乜必要去做呢一樣嘢。係啦，咁當然可能你話將來有一啲我自己都好支持嘅一啲商家或者一啲產品，咁當然我唔會介意幫佢哋賣廣告嘅。如果佢睇得起我，當然更加好啦。咁但係有一啲可能我冇乜特別感想嘅，咁就所以都婉拒咗，係啦。咁大家講起呢樣嘢咧，就令到我哋帶咗去一個新嘅考慮，就係令我醒起咧，有啲人咧其實之前喺我哋個 page 度留言話，點解我哋可以開個 page 出嚟去寫自己咁樣？係啊，即係呢一個就牽涉翻一個律師賣廣告嘅問題啦。可能有好多人認為咧，其實律師去賣廣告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Just like 你好似而家你上網去 search 一啲律師咁樣，其實大家都係搏晒老命去俾錢買 Google 廣告啊，咁去爭取呢個 search engine 嘅排名啊咁樣。但係咧，其實調翻轉咧，大家喺電視廣告上面見到啊，其實係反而唔多嘅。咪葉謝等咯，都係啦，但係講緊葉謝鄧或者你講緊甚至乎以前謝偉俊咁樣咧，其實都相當耐歷史。但係你講緊香港有咁多間律師樓。大家真係可以睇電視睇過嘅有幾多間咧？唔係好多嘅啫。
我仲有嘅嗰個，阿林雪咯，有事揾羅氏，唔係，仲有一個羅家石好似係啦，阿黃家石，sorry，黃家石係啦，佢專門即係幫人做破產重組，去起家，唔好以為起家我出名啦，應該咁講，係啦。但係你見到其實好少，你數得出喺香港賣廣告嘅律師，可能10隻手指數晒咁滯㗎。咁呢個其實係。因為點解冇律師樓做咧？唔係個個都因為佢唔憂做，當然有好多因為唔憂做啦。但係有好多其實係有好多考慮喺度。咁我到底考慮緊啲乜咧？其實就係考慮緊到底會唔會違規有成。如果我哋講香港嘅律師啦，其實係我哋有個叫 Practice Promotion Code 嘅，係 Solicitors Practice Promotion Code 咁啊，即係講呢個係香港嘅，即係呢個係律師去做一個執業嘅推廣嘅一個指引啦，一個 guidance 啦。咁咧 basically 佢講嘅嘢咧就係律師係可以用任何你認為合適嘅方式去賣廣告。咁但係當然咧就一大堆嘅 disclaimer 喺度。咁呢個 code 其實已經由92年用到而家，足足30幾年㗎。點解30年都唔需要改變咧？即使我哋嘅科技同埋我哋嘅日常生活改變咗咁多都好啦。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咪就係因為呢個 code 本身已經好足夠嘅大包圍，佢基本上係一條萬能 key 嚟嘅。你個世界點樣變都好啦，我話你就佢都會一定會揾到一條可以用嚟入你嘅嘢去入你嘅，如果有需要的話。咁呢個係講緊啲咩咧？其實最簡單講咧就係無論香港又好英國又好啦，律師其實都係法庭嘅 officer 啦，一個 office of the court，同一時間亦都係去維持呢一個司法體系嘅運作嘅一個重要嘅一員，所以我哋大家都係有一個責任要去確保大家係可以相信呢一個司法嘅制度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律師無時無刻都要營造出一個專業、廉潔同埋好正經嘅一個形象啊嘛，咁所以 that's why 想當年謝偉俊去做法律超人嘅時候引起咁大嘅迴響。係啊，咁呢個迴響唔單止係坊間嘅迴響啦，亦都導致到校內律師公會去記錄研訊佢啦。跟住阿謝偉俊仲要打官司打到上去終審法院啦。咁但係去到最終佢都係被裁定有幾項嘅專業操守嘅問題，咁然之後亦都被停牌咗好似12個月嘅。咁裡面其實就係講緊我哋。諗起有律師想 call out 屎忽。咁律師想 call out 屎忽就。你係啦，咁呢個就帶到去另外一個話題，就係律師係被認為係因為我哋有呢一個社會上嘅職能喺度，所以咧法律咧係會假設律師嘅對律師嘅要求、品格嘅行為上嘅要求咧係會比普通嘅人高嘅。不過同一時間咧，佢都會話呢一個 standard 係唔可以 unreasonably high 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攞有一痕要去拗嘅話咧，咁應該都係一個正常嘅反應嚟嘅。對唔住，呢個真係好好笑，你繼續。係啊，即係呢啲其實我哋成日上庭會見到，因為如果你喺香港有上過庭嘅話咧，其實係通常 courtroom 裏面咧有2-3行台嘅，咁啊通常講嘢嗰個就企最前面啦，後面即係例如你大律師咁，佢哋企最前面，律師就坐第2行，同埋個客咁樣可能坐第2行，咁然後再後邊就可能係觀眾席咁樣啦。咁你第1行如果拗屎忽嘅話，咁其實第2行嗰啲觀眾都會睇到嘅。呢個係邊度講？即係以前有個 trainee， 佢都係坐後面嗰行噶嘛。我見到有個律師拗屎忽，我忍唔住講，我接受唔到。原來律師係會拗屎忽。律師係會拗屎忽嘅，靚女都會屙屎嘅。其實咁所以，只不過你喺個 court 裏面去俾人去拗，咁通常你後面冇人，你先得拗嘅。後面咁多人睇住你都拗，就可能嗰下真係好痕咯。再話，你繼續，唔好意思。係啊，即係律師同埋律師又好，大律師又好啦。其實佢嘅專業操守都係會 expect 我哋係有一個比普通大眾高嘅一個道德要求啊，一個品格嘅要求啦。咁啊，所以佢呢樣嘢咧，somehow都會限制到我哋到底一個 private life 啊，或者係你去使用 social media 嘅時候係應該點樣嘅。咁好啦，去翻廣告嗰一度啦。其實咧，我哋個 Solicitors Promotion Code 最主要係限制嘅就係一啲你唔可以用一啲
discriminatory 啊，或者係啲 offensive 嘅方法去做啦。你唔可以有歧視性或者不誠實嘅行為啦。你唔可以講你自己，即係唔可以用自己收幾錢去做招來啦。你唔可以去用成功率去做招來。但以前好似係乜嘢99蚊離婚套餐咁樣嘅喎，我記得。係，你可以講你自己幾錢。即係你可以將你可以 publicize 你自己嘅收費 just like 好似你英國咁樣嘅都會貼出嚟嘅。咁但係你如果利用你自己嘅價錢去話我平過隔離，咁就有問題。即係你唔可以去 challenge 其他律師嘅。我哋唔可以 challenge 行家，所以好多時律師都會話我哋冇必要，我哋就唔會去講行家壞話。not necessarily 係因為。我真係好尊重佢，係啦，即係我哋喺法庭上面，大家成日都話佢係我嘅 my learned friend， 係啦，都係 my learned friend 咁，但係其實我同佢都唔係 friend， 講咩講經咩，其實我都唔識佢嘅，係啦，咁但係係啦，即係你唔可以去 challenge 人哋點解要收咁貴，係咪劏人啊，又成係呢啲啦，唔可以講人哋嘅壞話啦，係啦，咁基本上大致上係咁，所以你裏面你就會見到一樣嘢咧，就係會唔會太過分啦？因為佢話會唔會太過分咧？其實就係要考慮翻喺所有嘅 circumstances 啊，又成日咁樣。咁所以當時即係謝偉俊當然俾人就話佢有啲半裸嘅照片，咁呢樣就非常不雅啦。咁所以律師唔 suppose 不雅啦。咁呢樣嘢就大家都明白。但係同一時間有另外一啲 complaint， 其實就係講緊佢廣告賣得太行，係啦。即係佢又會喺小巴賣廣告啦，即係喺啲公共交通工具上面會賣廣告啦，跟住之後又會喺唔同嘅雜誌嗰度賣廣告啦，又會受唔同嘅雜誌啊、電台啊訪問啊，又成啊咁樣就鋪天蓋地全方位。即係人都識你謝偉俊啊，即係驚死你唔識我謝偉俊咁樣啦。咁所以咧喺法庭同埋喺律師會角度呢啲係太多。你咁就弊啦！依家其實個世界唔同晒㗎啦嘛，唔係再淨係。我已經咁樣講，其實 even TVB 都冇咗嗰個感染力喺度啦。即係好老實，依家你有套戲出咗一啲咩新人，其實我哋都已經唔識噶啦。咁但係變咗乜嘢值錢咧？就係而家上網唔同媒體自己好似叫做自媒體咁樣啦。反而呢啲就佢哋可以 promote 佢哋自己啊嘛，或者通過呢啲渠道去 promote 佢哋自己啊嘛。咁但係如果我接受咗 ABCD 訪問，咁係咪就係叫做過分宣傳咧 ？Strictly speaking， 我就咁睇就覺得唔係嘅，因為就當然啦，佢到底是否過分宣傳呢樣嘢咧，係好睇個觀點睇，要睇呢個 Law Society 點睇啦。咁但係到底何謂太多？其實即係用，如果我哋睇翻當日謝偉俊個 case 嘅案例裏面，個官都有講到話，其實係真係鋪天蓋地咁樣去做嘅，係真係我唔同嘅雜誌都會喺上面出現。你有冇印象嗰陣係點啊？太細個啦，我都冇真係。太細個啦，咁同埋再加埋佢當時會同女朋友一齊出鏡啦。但會唔會其實覺得佢鋪天蓋地宣傳係 just happen 係佢女朋友係一個 famous person， 所以咁樣呢樣都有，其實係呢樣其實我都覺得係影響個結果嘅其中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到底點樣先為止太多太過分咧？嗰條界線其實係唔清楚。咁可能當然，如果你再去追落去，俾到你嘅標準答案，咪就係一個常人認為太多嘅角度咯。咁但係乜嘢叫做常人嘅角度咧？咁永遠都係呢啲就法律上嘅灰色地帶啦。即係我哋唔知條線點擺。但係呢次你見到而家唔單止係我哋啦，其實亦都有好多香港嘅律師嘅即係你都會見到，其實佢哋係有 operate 自己嘅 social media 嘅，特別呢期係佢哋好中意用 thread 噶嘛。係，我真係唔知點解，因為呢個其實係一個鬧交嘅聖地嚟噶嘛。又都唔一定係嘅，只不過係你喺 thread 上面鬧交，你就會中流量密碼咁解啫。Okay. 你可以唔一定要用 thread 嚟鬧交嘅，但係你鬧交就會容易會俾人見到你啫。咁有好多你會見到有好多律師其實都用 thread 去即係又開一個 thread 嘅 account 啦。咁你話係咪完全冇推廣嘅成分？咁都應該唔會係㗎啦。亦都大家即係佢講係你都唔係好信啊嗰種啦。咁講係你即係話我開個 thread 出嚟唔係為咗 promote 嘅，我純粹為咗寫嘢嘅。咁冇啊呢啲見仁見智啦。咁但係你見到其實係多好多呢啲法律界嘅行家去用 social media 嘅，特別係呢一兩年裏邊啦。咁似乎就冇唔覺眼佢哋有俾人 discipline， 咁所以我哋可以理解冇乜問題，即係我哋可以理解監管機構對律師使用 social media 呢樣嘢係冇乜特別嘅反應嘅。不過
香港嘅大律師公會咧，其實喺好似今個月頭咧，先 update 咗個 guidance，係溫馨提示啲大律師去用 social media 嘅時候要小心啲，就係因為呢樣嘢係唔係唔用得，咁但係咧好視乎個 content 係啲乜，有機會咧係會唔小心踩中咗一啲地雷嘅。